OK，我哋嚟學下做 trade 係點樣做啊！唔好理嗰啲咩 ICT 住，做 trade 第一樣嘢就係高追，但係高追唔係叫你下下追 breakout， 係用一個合理少少嘅價錢去買一樣升緊嘅嘢。咁你見到大 time frame 其實呢隻嘢係不斷升緊嘅，不斷升緊嘅係咪？咁到咗今年嘅2月頭嘅時候，佢行咗一個 consolidation 係咪？呢個位就係一個 consolidation 啦。咁喺 ICT 嘅角度，呢個位叫咩啊？記唔記得 accumulation A 啊？咁呢個位呢？manipulation，咁跟住呢個位呢？呢個位叫 distribution 啊，O 唔 OK？咁行晒呢3個 phrase 之後呢，其實佢係跌翻落嚟嘅。咁點解我會喺呢個75個6毫唔知幾多入呢？咁就係因為我哋拉條 Fibonacci 落嚟啦。呢個位就咁神奇嘅，喺呢個0.5嘅位置去 fill 咗一個 fair value gap 喎，係咪？咁 fill fair value gap 嘅時候呢，佢又咁啱喺條 EMA 嗰度喎，咁我就 expect 如果佢 fill 完 fair value gap 有力之後，係會彈翻上條 EMA 嗰度啦。咁所以我就喺個 gap 中間嗰度入咗啦，亦都係75個6毫7，咁就買咗呢隻股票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入完之後，第2日見到佢大彈翻上去呢，基本上就可以 confirm 我嘅睇法係冇睇錯噶啦。咁然之後第一個 TP 就一定係前面個 liquidity 啦，亦都係99個6毫3。但係呢隻股票我係睇長遠嘅，我嘅 TP 係擺呢度。今年我睇佢升到240蚊。我 TP 會喺呢度，呢隻嘢我重倉，依家我應該係重倉啊，冇記錯嘅話，我買咗好多，贏緊30% 啦已經，就是